有人話所有女人都想做公主，大家其實見過公主未呢？我係一個公主，我阿爹當然就係當今嘅皇上啦。雖然我哋生活喺同一屋檐下，但係皇宮嘅屋檐實在太大啦，一年我哋大概只可以見到2次面，一次係國慶，另一次係皇上壽辰，亦即係今日。鳳貴妃平公主，平兒，祝父皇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喂，謝父皇。蘭貴妃嘅壽公主啊，秀兒，女兒祝父皇萬壽無疆，福如東海。淑貴妃遠公主，祝父皇喂，龍馬精神。好，嚟，謝父皇，富貴妃嘅貴公主，祝父皇生日快樂。珍貴妃嘅香公主，老來得子。欣貴妃嘅華公主，喜雙妃嘅妃公主，華公主啊！父皇生日快樂！呢個撲到入嚟嘅係燕公主，燕兒，我頭先呢招叫五體投地啊，特登送俾你做生日禮物嘅。五體投地，父皇好中意，有創意啊！燕兒，父皇好開心。係，哦，就送剩呢一個。好靚啊！多謝父皇。身為一個公主，喺宮中主要嘅生活呢，就係食、玩、瞓。女，到咗適婚年齡，仲要接受內務總管楊公公安排嘅代價訓練。今年同我同班嘅姊妹有11個人。撩牙係咁撩，夫妻之禮都乃係維係大自然以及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最佳嘅方法。今日我要教大家嘅係房中術嘅第3式玉拒還形。嗱，大家俾啲心機，跟住我同張公公嘅示範。玉拒還形，身要輕，腰要圓，假借不識，態度軟弱，輕喘，回馬槍，再輕喘。你要嫁人必修一課，人哋咩佬講咩文，遇着貴佬講 I love you， 褲都甩埋實好瞓。齋好，去到了扶桑好親切，人哋識得寫中文，我幅着靚谷個公樹，我嗨喐個仔巴樹，去到霸王的歐洲國，人哋鬼識聽中文，飲食西餐當牛卡田，法蘭西人變興奮，冇氣啦喂！朕決定封程豐將軍之子程軒為忠義大將軍。謝主隆恩，願我王萬歲萬萬歲！我程軒可有今日，都係全靠我死鬼阿爹當年為國捐軀。我決定為國家做一番大事。皇上，唔知微臣何時可以為朝廷征戰呢？當下太平盛世，不如咁啦，將軍先返鄉下種番薯，到朝廷對將軍有需要嘅時候，你自然係朕嘅第一人選。將軍請起，你娘親為先父守節20年，為咗表揚佢嘅精烈，
朕決定送一份恰如其分嘅禮物俾你娘親。哇！真係實至名歸喎！仔啊，我諗極都唔明，點解皇上要送呢4個字俾我呢？離寶不失，唔係應該形容阿爹為咗皇上保護國家呢一塊土地嘅咩？我諗皇上想表揚娘親你保衞咗一塊土地，不過呢塊土地咧就比阿爹保衞嗰塊細好多。太平盛世對天下蒼生係好事，但係對熱血男兒就係一種糟蹋。雖然已經被封為大將軍，但我仍然會用個人嘅力量去警惡懲奸。我要告你阻人前進、阻差辦公，拎你入去，入多你幾條罪。李德，你作為捕頭，濫用職權，以權謀私。但係過去1個月，強搶民田30畝，民女12個，仲包庇家商，之後破走犯6名，當街小平47次。咁我哋為民請命，替天行道。御賜大將軍令牌，原來大將軍出嚟替天行道，早講啊嘛！嚟，大將軍嚟，咁你把劍斬我，唔捨得斬啊！嚟，解解！哎呀，我有啲領悟啦，痛過於前非，多謝大將軍教訓，我即刻翻屋企反省下，我要痛改前非。你哋知錯未啊？我哋都知錯啦。咁咪杏花樓開翻間房，揾啲姑娘嚟反省一下啦。好啊！我心感除暴安良真係非一朝一夕。今日算啦，不如一齊去桃花廟會飲酒散下心啊！好，我等你講呢句等咗好耐。我哋今日出嚟都係為咗呢樣嘢啫，飲酒啦！行啦。心要輕，腰要圓，一個回馬，列盡奇話。哎呀，練乜鬼啊？練嚟練去啊，咪又係同女人練，有乜用？係啦，唔通按人工公斤公練？佢哋都唔係男人噃，咁點算啊？咁等嫁法都唔係辦法㗎，我要男人啊！哎呀，我哋呢度啊，有邊個唔想要男人啊？邊有公主咁冇矜持㗎？係需要都要細聲講。我需要男人啊！你哋個個都好想要男人咩？係啊！我知道咧，有一個地方有好多男人㗎。喺邊度啊？好靚啊！呢個間下水你冇去過啊？麻麻地嘅啫。有靚仔啊！喂，唔好咁擒青。嗱，我哋而家故意唔好望住佢哋，享受下俾人哋目光欣賞嘅快樂，又等佢哋捱下俾靚女忽略嘅失落。你啱，喂，唔好望。世百變不。靚啦，有男相伴。我仔嚟喎，喂，我係仔嚟嘅，我哋冇事。嗰兩個男人成個小朋友咁樣，哎呀，同你差唔多。1年1度啊，桃花廟會壓軸節目嘅時間啦，亦即係本主持嘅首本遊戲《是必桃花冇得停》。如果你發現自己嘅內心係充滿寂寞，如果你又發現喺寂寞當中帶有點點嘅孤單，如果有嘅話，呢個遊戲啱晒你哋啦。
嗱，一陣間每一對單身男女都會有一個沙漏嘅時間俾你哋認識對方嘅。當我一再打響個鑼嘅時候，唔該所有男士向左邊褪一格，跟住重新認識另一位女士，如此類推。記住，我哋相信嘅係緣分同埋 speed。早知唔扮男仔啦，好大志。事不宜遲。調位。咁熟口面嘅？咁你都睇到我塊面？喂，你明明娘親。如果你真係孝順仔嘅話咧，就俾娘親一個機會。你睇，嗱，就當我出嚟玩下，見識一下啦，得唔得？啊，嗱，呢一件咧唔啱我嘅，過去啊，過去啊。小女子冇不良嗜好，只不過係最中意去河邊洗下頭啫。公子，你咧？本公子有大量嘅不良嗜好，尤其好色。姑娘，不如先將面紗放下，俾在下輕薄一下咧。哦，且慢且慢，唔得嘅。小女子怕醜嘅，不過好中意好色嘅男人啊。咁就啱啦。姑娘咁珍惜自己嘅容貌，肯定係一個大美人。你唔怯，不如就等在下幫你咧。唔好理，唔好理，等陣咧，公子唔好啊，唔好住啊，阿公子，我哋傾下偈先啊，因為我哋。果然好滑溜啊！你而家手得好滑，好似剝咗殼雞蛋咁滑。大膽入賊，當做非禮。你有你玩，我有我玩，關你乜事啊？我係要冇啊！好。你大膽！你竟然夠膽半屋！我出街！吹雞啦！呢次你闖禍啦，走啦！呢邊啊！一走啦！參見各位公主。你哋做咩咁遲嘅走晒啊？仲追？係。親愛的皇上，我國國王為表示希望與皇上結成姻親的誠意，小人依照莊園習俗帶來聘禮，希望皇上突然婚事。既然藩上藩國王咁有誠意，朕都隆重其事，幫你親自選公主，成為貴國嘅王妃。傳眾公主。參見父王。回皇上，我揀到啦。好，係呢位公主。有眼光啊！嗱，唔好話我唔同你講啊！公主出門咧，恕不退貨。你有7日嘅考慮期。謝皇上。到咗藩國，要賢德侍奉，千祈唔好有失國體啊！女兒知道㗎啦，女兒一定唔會令父王失望嘅。乖。但係我想請問咧，藩國喺邊㗎？公公。嗱，呢一個就係地球，咁呢度就係中原，呢度係高麗國，呢度日本國，藩國就喺
哇！咁即係喺邊啫？正確嘅位置就喺武雷宮貢演。武雷宮咁遠。恭喜你啊，武雷宮皇后啊！唔使驚㗎，我哋聖旨到，奉天承運，皇帝詔曰：燕公主禍親翻上翻國，路途遙遠，為保公主安全，特命程將軍擔當護駕一職，早日完成任務。因此，謝皇上恩典，願吾皇萬歲萬萬歲。你自細到大都未曾離開過京城，娘親真係好擔心啊！不如咁啦，娘親陪你一齊去啊！唔係嘛？其實娘親唔使擔心嘅，因為我有成家班，成夫成炮。夫人、少爺，你做咩食咁多嘢啊？食得多，營養多，健康自然會多多。成虎、成豹、成龍咧？哦，夫人，你有所不知啊！如果唔係成龍嘅話，唔係咁嘅預算。有我善父喺度，我足智多謀已經夠用啦。即係話唔打得噶啦？仔，呢一塊翡翠係我哋程家嘅全家之寶嚟㗎，一直陪住你阿爹身經百戰。你帶喺心度，佢一定會保佑你平安㗎。啊，你唔喺度，娘親真係會好寂寞㗎。娘親，你千祈唔好寂寞啊！啊！皇上御賜呢4個字，每一個女人都有需要力保嘅土地㗎。公主已經準備好出發啦。燕兒，你着呢套嫁衣真係好靚。今日一別，我哋兩父女有可能冇機會再見面。你想要啲咩嫁妝，父皇都係答應你。你開聲啦！父皇有咁多掌上明珠，燕兒淨係想做父皇最特別嘅明珠。多謝父皇。父皇你放心啦，燕兒身為公主，一定會接受公主嘅命運。命運係最睇唔起嗰啲向佢屈服嘅人。父皇只係想燕兒永遠幸福啫。翻上翻皇后嚟啦！燕兒出嫁啦！出發！過埋呢個平原，應該休息下噶啦。知道，將軍。好，請將軍嚟見本公主。哦。嘿，公主要見將軍啊！好啊。嘿，我叫成炮啊。我係桃紅啊。報告將軍，公主有請。
微臣參見公主。將軍，你有冇見過本公主啊？並未。咁不如你抬起頭望清楚，一陣間走散咗，你都可以揾得翻我啊嘛。又係喎。點啊？係咪好面善啊？好似有啲印象，但又唔係。咁不如你靠近啲望清楚。哦。仲有冇印象啊？記得啦啩？啊？仲未有印象啊？咁你記住啦喎。我就係桃花會嗰個調戲你娘親，仲俾你冚咗100嗰個色狼。你仲唔記得係咪？記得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打公主咧本身就係死罪嚟嘅，你而家執翻條命，係咪應該感下恩啊？謝公主。啊，睇下啦。做咩啊？有嘢咩？冇，一啲嘢都冇。係啊，冇事冇事。好悶啊！做乜仲唔出發㗎？喂，做乜仲唔出發啊？我話出發啦！我命令你哋而家全部出發啦！公主命令你哋出發啊！係唔出發啦嘛？你全部處死啊！你啊，同我斬佢個頭落嚟啊！你啊，就將佢個頭斬落嚟啊！公主只不過係想佢哋聽話啫，係咪啊？你哋而家眼裏面仲有冇本公主㗎？身為軍人，就只會聽軍令。聽住，除咗公主馬車，全軍解散。歸隊。本公主，末將都有話得事嘅時候㗎。六臉，長官，驚啊！各位，既然大家酒足飯飽啦，俾我哋諗一個遊戲，幫助消化下嚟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公主，唉，不必多禮啦。本公主見路途遙遠，咁咪一齊與眾同樂咯。既然公主唔嫌棄，臣等當然樂意奉陪。但我哋玩嘅遊戲太瘋狂，驚你玩唔起。我玩唔起，我啊平時啊玩幾大都得㗎。但係事先聲明啊，遊戲無罪。好啊，遊戲無罪，點玩都得。玩法好簡單嘅啫，如果邊個抽竹籤上面寫住皇帝呢2個字嘅話，就可以命令呢度嘅人做乜嘢都得。邊個夠膽扮皇帝啊？喂，講明遊戲無罪嘅喎，咁算啦，唔好玩啦。唔玩啦。喂，遊戲無罪啊！繼續。我係皇帝啊！而家我發號施令，我話甲同身交換衫着。甲同身交換衫着。啊！我嚟啊！想同個肥仔啊！肥仔好明顯係肥佬啦。話我肥佬，交出嚟！
招，我識跳舞。你咪鬼跳啊，好鬼核突啊！我抽到皇帝啊！攞塊冰嚟。公主冰到。我要抽到任同埋丁嘅人，面貼面溶咗呢嚿冰佢。好用啊！慢慢用啊！咦，益鬼晒佢哋！做皇帝都唔好玩嘅，做俾人玩嗰啲仲開心。誒，公主，瞓唔着啊？睇呢個容貌應該係白惡夢喎。咁將軍你就瞓唔着啦，陪公主傾偈啊！呢粒就係皇冠頂上嘅明珠啊！係啊，我父皇送俾我嚟做嫁妝㗎。唉，佢話望住粒明珠就可以睹物思人。啊！唔知將軍你嘅家人有冇送啲咩信物俾你解鄉愁嘅咧？呢塊翡翠係我臨走之前娘親送俾我，唔知娘親佢而家點啊？你娘親應該冇乜嘢嘅。喂，你塊翡翠咁靚，不如借俾我鑑賞下。當然可以啦，但係始終都係家傳之寶，請公主小心啊！唉，梗係冇問題啦，我啊最小心噶啦。哎呀，好綠啊！將軍你塊翡翠真係好綠啊！係啊，好綠，小心啲啊！哎呀，喺月光底下睇咧，仲透嘅添喎。公主，呢塊家傳之寶咧，陪咗阿爹身經百戰啊！你估咧，如果唔小心跌咗，易唔易揾得翻啊嗱？公主啊，如果之前有咩得罪咧，你唔好介意啊！冇啊！將軍，我先手啊！你故意嘅你？唔係啊，將軍。瞓翻覺好嘅。將軍，程將軍早晨，你琴晚成晚出咗去，如果本公主有咩冬瓜豆腐嘅話，你負責。哦，你冇掉到，邊個？做咩嚟？你想點啊？你個。我講咩啊？講嘢又講一半，伸手又伸一半。你送我去番國啊，會唔會都係送一半㗎？我唔理啊！而家本公主想快啲去到番國啊！公主真係想快啲到嘛？你可以有幾快啊？好。搞錯啊！開馬車㗎！公主啊，我哋喺度稍事休息，冇問題啊。公主病咗啊！臣呈煙求見。叫佢入嚟。將軍，公主有請。微臣知公主雲大浪，呢碗藥係我祖傳秘方，專治暈浪。
我話俾你聽啊，你今次死緊啊！本公主嚇死異鄉。如果你有時間嘅話，你就數下你九族有幾多人，我相信都斬得七七八八嘅啦。你玩我一次，我玩翻你一次，飲咗呢碗藥當打和咯。好啊，你餵我飲啊！你做咩揾隻手遮住塊面啊？你覺得我會含藥噴你咩？唔係，乜你一直都覺得我係咁恩將仇報、咁記仇嘅女人咩？點會呢？公主絕對唔係咁嘅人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就係咁恩將仇報、咁記仇嘅女人嚟啦。咁公主而家好翻啲未？你指邊方面先？暈浪同心情兩方面啊。不過算啦，微臣告退。好啲啦，仲有啲暈啦，心情就好翻啲。不過我覺得你啲藥冇你個人咁有效咯。咁微臣以後就用自己嚟醫公主。唉，好暈啊我又暈啦。同你之前嗰種暈應該唔一樣啦，見將軍令牌，如見將軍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哋唔係我哋。唔使再全速前進啦，有咁慢，行咁慢，盡情享受呢個旅程，知唔知？係。邊個偷咗件衫？哦，大膽！莫迎將軍啊！將佢留下。係。邊個夠膽搶啲衫？玩下都唔得。微臣知公主有易服癖好，件衫你又着住先，但麻煩將將軍令牌立即交還。還咪還咯，好有寶咩？程將軍，請雙手接令牌。報將軍，好，做得好，多謝將軍。除翻俾你啦。準備好未啊？1、2、3，寶蓮燈。1、2、3，寶蓮燈。機身寶蓮燈。機身寶蓮燈。幾時過嚟㗎？我贏咗。做咩？喂，你係咪公主嚟㗎？喂，其實咧，你咁大個仔有冇俾人騎過㗎？第一次喎。嗌教母就騎得多啦，將軍澳真係第一次。喂，既然大家都第一次，不如你做住我坐騎先啦。衝啊！快啲啊！快啲！公主你唔好騰下。騎緊馬啊嘛！有人話咧，有個星星好快咁飛過咧，就係叫做流星啦。如果在佢消失之前許個願咧，個願望通常都實現嘅。真係㗎？流星啊！我要簽咗上注。我希望可以快快樂樂，不勞而獲。我希望揾到一個愛護我一世嘅人。我希望天下太平。而家天下太平咯喎。啊！你頭先唔出聲嘅，許咩願啊？公主你許咩願啊？如果講得啊，頭先唔使唔出聲啦。係啊，你知道咪好咯。哇！有成群流星湧緊過嚟啊！
當等待變成一種期盼，愛情已經存在。比起遠方嚟嘅美人，嚟得更早。問世間雕話時啊，公主，你打算幾時用黑蟹加錢翡翠用啊？攞咗就係我嘅啦，我公主嚟嘅喎，攞人嘢仲使還嘅咩？麻煩阿公主同阿將軍唔好再講嘢啦！你再咁樣落去，我點畫啊？將軍，以我嘅聰明才智，我諗到一條橋，搶翻翡翠。我哋派幾個士兵假扮山賊，舞刀弄劍，然後沿途襲擊。公主一見到咁樣，自然會好驚啦。呢個時候要做乜嘢？將軍你要出現第一個英雄救美，佢一定會投懷送抱。到嗰時你話個翡翠，我哋仲使唔使去搶啊？可以喎，但係搞公主嚟咩啊？係死罪。咁你又獻計？我諗住你我兩人嘅茅寮，揾啲嘢傾下啫。諗過第二條橋啦。遲咗啦！你知道盛濤呢個人比較衝動，我一講佢就走咗去啦。你唔早講。冇錯啊，冇錯啊！攞晒啲金銀珠寶出嚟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救命啊！哇！記你都唔聽啊你啊！變成刀家來遲，公主，我去保你。哇！你隻眼眨啊眨啊咁，係咪生眼超中？認真啲啊！小心啊，將軍！公主，你身上有翡翠明珠，小心保管啊！聽唔聽到啊，兄弟？你身上有翡翠明珠啊！收到。使唔使咁認真啊？又有？哇！你嚟真啊？唔係點啊？將軍，成炮？咁佢哋邊個？登山賊嚟噶，快幫公主啦！公主唔使驚，係打到唔知邊個打邊個添，係我嘅兄弟嘅，跟我走，唔係嘅，唔准走。哦，咪走！將軍，你咪一早出發嘅，而家先到㗎。我哋假扮山賊都要化妝㗎。咩啊？假嘅？公主啊，你聽我解釋啊！哇，將軍，背脊流血啦！哇，血啦！將軍，我攞咗啲金瘡藥嚟俾你，同埋有啲嘢想講啊！明知我扮英雄救美，都仲親自攞金瘡藥俾我，唔通佢已經愛上我？佢一定以為我愛上咗佢，查實係佢愛上咗我至真啊！剛才你受咗傷，咩都唔好講啦，不如等我幫你療傷先啦，吓？哦，咁有勞公主。係咪好痛啊？估唔到屙刀療都排咁耐袋嘅，真係。你個傷口咁深，咁我落多啲啦。公主同阿將軍療傷啊！哇！公主做咩啊？慢慢，好傷嘅。會唔會太緊啊？你轉過嚟，可以啊。傷啊！公主，唔好！哎呀，
原來包紮真係好攰噶。公主啊，你啲藥真係有效喎，好翻晒啦。唔係真㗎，你死頂咋啩？真㗎，掌上壓都做到啊！你睇下。好翻啦，公主傷咗啊！係啊，快啲都得。嘿，咁都冇傷嘅咩？好難度高啊！係啊，公主，你頭先係咪有啲嘢想問我？哦，係咁嘅。你好似係咪有嘢想問我啊？冇啊。咩啊？冇啊。咩啊？咩冇啊？冇咩啊？咩？咩？你做咩啊？中恩公主，你所做嘅一切，我哋唔會講出去噶。都未咩？樣夠膽泄露呢個秘密，我殺佢全家。係。我啊，要捉三娘。冇錯，好聽啲，我係一個債主；坦白啲，我係一個賊婆。我而家聽緊佢哋解釋，點解今日搶劫會失敗？就失敗啦，失敗咗啦。阿凡達，你哋講咁耐，究竟講乜嘢啊？如果唔係喺叛徒嘅當中咧，有班行家唔守規矩殺出嚟嘅話咧，我哋啊就一定可以截劫到嗰個公主噶啦。你又知人哋係公主？就喺嗰一個時候，突然間有個男仔衝出嚟，然後截住咗嗰個女仔，然後係咁同個女仔講：小心啲，公主，放心，我會保護你嘅。仲有啊，我哋差啲殺咗個將軍添啊！人哋係將軍，你又知？當我哋衝埋去嗰陣時咧，有個公主啊，哎呀，小心啊，將軍，小心啊，將軍咁樣。我哋啊仲發現咗啊，佢哋收埋嗰啲咩明珠啊、咩翡翠啊，嗰啲一定係寶物嚟嘅。寶物係翡翠明珠，你哋都知，你見過啊？咁我哋又未親眼見過，但係咧嗰個將軍啊，呢件翡翠明珠啊，好珍貴㗎，你要好好保管佢啊，唔好俾人攞到啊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既然佢哋而家駐紮喺山下面，你哋快啲搵嚿大石過嚟，將嚿大石掉落山。嚟個特襲，砸死晒佢哋，跟住啲翡翠明珠仲唔喺我個手，哈哈哈！哈哈哈！哈交埋，實撞到嘅。好，禮成。禮成啦，梗係洞房花燭夜啦。將軍啊，洞房呢樣嘢等我嚟幫你做啦。我唔要你啊！唔要我啊，人哋。今日到此為止，唔玩啦！大家咁認真同你玩到而家，你話唔玩？再係咁玩落去就翻唔到轉頭噶啦！當初話玩大啲嗰個係你，而家忽然間話唔玩又係你，點可以一時一樣㗎？咁女人就係咁一時一樣噶啦。總之我唔玩啦。冇得唔玩啊！你整爛我條裙啦！好，我淨係想話俾你知，而家我同你之間一啲都唔係玩嘅。
但係我哋而家做緊嘅事，萬一俾人知道咗，就係大逆不道，係天地不容。我唔理咩天地不容，咩大逆不道。不如我哋交換定情信物先啦。天地不容。大逆不道。私奔啦！趁而家咁亂，你帶我走冇人知㗎。我唔要做咩花國王妃啦。我問你，翡翠明珠喺邊？佢唔答啊！咁打咯，阿凡。估唔到你咁忍得啊！妖，你都打唔到。啊，係咩？阿達，誒，等佢嚟。今次仲唔辣死你？估唔到你皮又硬，口又咁硬。嘿，你哋兩個笨賊啊！一個契嘢睇唔到，一個軟嘢睇唔到，點拷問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同佢哋兩個唔同噶，我隻眼冇事噶。問你翡翠明珠，你唔知喺邊啊嘛？咁明珠翡翠喺邊，你都知啦啩？嚇！係啊，即係當我流噶喎，攞刀嚟！你知唔知道呢把刀有咩好處啊？就係劈咩都唔黐刀啊！一劈落嚟，你個頭就會腳一聲彈開，跟住跳下跳下，跌翻落你個身前面。見到冇頭嘅你，你就會好後悔。點解唔一早話俾我聽？有冇搞錯啊？呢輪日日都寫封咁嘅信入嚟，係咪有病啊？有咩直接講啊嘛！
喎，債主，可能係情書嚟喎。我啊好肯定咧，嗰個土匪啊陸金勝咧對你有意思啊，債主。係咩？佢有咁嘅意思咩？喂，戰書嚟嘅喎，係情書嚟㗎。明明寫住戰書兩個字嘅，你哋唔識字㗎？乜唔係圖案嚟嘅咩？係咪封面寫錯啊？裏面寫咩㗎？嗱，封戰書就話日日叫你投降，你又冇回應，決定今個月15攻打山寨，到時就要捉三娘。張捉三娘點啊？我要任肉捉三娘。哎呀，債主任肉我？一日最衰，你哋班馬騮一個二個唔識字嘅，搞到而家咁啊！你話點啊？你哋而家快啲諗下計，點樣打勝呢場仗？啊，唔該，可唔可以撫扶起我？以呢度嘅地形嚟睇，根本無險可守，而且仲係樹林。如果對方用火攻嘅話，你哋可以話係必死無疑，所以應該以攻為守。唔係好明，不過你繼續啦。如果債主肯信我嘅話，我願意用畢生所學協助債主，以免你俾人侮辱。你怕我俾人侮辱？怕，但我更怕失去公主。所以如果我幫債主你嘅話，我希望債主可以應承我，放咗我，等我去揾公主。好，你贏到，話點就點。我姓祝，叫三娘。小姓程，單止有個軒。好一個情牽。不過喺未成功之前，你咪使旨意我開鎖啊！繼續幫我鎖牢房。係，呢邊啊請。你封戰書。呢邊啊。我令錦開係一個才氣橫溢嘅說書人，正正因為我有才華，所以我懷才不遇。人生事業愛情兩失意，我生存我仲有啲咩意義？我生無可戀，所以我要戲劇性地結束我一生。再見啦，人生！天道英才靈錦啊！喂，咩事啊喂？救死人！救死人！你有冇安全意識㗎嚇？我又吊緊頸嚟同我拉繩，你想我死啊嚇？仲笑？我覺悟啦，老天爺你都唔想靈錦開咁早死，唔出聲你真係默認啦。你好嘢，我下次再同你鬥過。喂，你想點啊？我死你又阻住我，我唔死你又跟住我，唔好跟住我啊！我想問我係邊個啊？我點知你係邊個啫？我又唔識你。總之企喺度唔好喐，喺度拗357有啲官差喺度巡邏噶啦。企定！唔好跟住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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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跟住你。喂！我係邊個啊？有冇搞錯啊？竟然跟到我嚟呢度，唔得！呢個時候我一定要俾佢知道，我唔發火，佢咪當我病貓。我話你唔發火，我會當你係病貓。有似你。
居然偷聽我心聲，我一定要俾個惡樣你睇至得。究竟我係邊個啊？我做咩要理佢啫？好啊！此刻我便落住滂沱大雨，一個女子衣衫單薄，轉眼間衣履盡濕。到時一陣凄風吹過，佢必定牙關打戰，習過天大地大，無處容身，生不如是啊！我同你講清楚啊！我係唔會俾你喺度白食白住嘅。咁啱我需要一個助手，我就俾你做我助手先，跟我出去開工。但係我究竟係邊個啫？呢個問題你係真係唔應該再問啊！真係好想知嘛！我以前有隻狗，佢叫做福來，佢為咗保護我，俾一隻豬咬死咗。為咗紀念佢，呢就叫做福來啦。睇下可唔可以帶俾我好運。咁我叫福來，咁你係邊個啊？佢終於都問起我靈感開，全鎮無人不曉。喺呢個時候，佢一定會問點解嘅？問得好，就等我講過佢聽啦。喺你面前嘅靈感開係一個博覽群書、學識淵博嘅才子，憑住出色嘅口才喺說書界裏邊大獲好評，深受廣大群眾嘅愛戴。傾慕者不計其數。多謝，又係你啊！多謝你，多謝。你同邊個握緊手啊？少見識。身為一個專業嘅演藝者，時時刻刻都要保持喺演出嘅狀態，唔可以有一刻鬆懈。永遠要記住，有一大班嘅觀眾喺你嘅面前，先至可以鍛鍊得到自己。又做咗我助手，你都要學識呢一點，知冇？開工。福來，狀態，狀態。咩啊？咩狀態啊？演出，演出。細說長江第109回，上回我哋講到沿住滾滾嘅長江水，經過雲雨清風嘅無峽，騎住駿馬，再去到西陵峽。當地民風淳樸。哎呀，今日咧，我要講嘅就係淫娃列獎，唔講唔知，淫娃有樣睇。正所謂面圓圓就先交際，大細眼就能滿足。相信博士嗰下場考，隨時搞埋呢個老豆。细说長江第110回再見。好好食啊！嗰邊好樣衰嗰個叫做西門高興，睇住嚟啊，佢個人好虛偽嘅，等間就行埋嚟同我扮好友。西門兄，凌兄，你好，你好，坐。哎呀，凌兄，做乜食饅頭咁單調？楊花，係。攞啲食剩嘅餸菜過嚟俾阿凌兄。哦。但係啲餸唔係攞去餵狗嘅咩？你咁樣講就唔對啦。
我哋家嘅狗因為食用太好，而家形同一隻豬，應該餵佢吃啲饅頭。哎呀，靈兄，我唔係想影射你哦。我聽得出，亦分辨得到噃。咁就最好。喂，人哋介意食我哋啲口水味。我唔介意啊。掉咗佢，掉咗佢，掉啊！簽埋字啊，周老闆。拜嗱嗱3兩銀贊助費，你搞咩宣傳咁巴閉啊？你聽住啦，大寶號呈獻，細説長江，係咪好有氣勢咧嚇？係啊係啊，我哋得你一個客嘅就實好有氣勢嘅。啊，即係你一睇就知個樣細路仔啦，成日講大話㗎，周老闆。不過咁嚇，做宣傳呢樣嘢咧，一定要講大話嘅嚇。我咧就唔係志在宣傳我間大寶號啊嚇，我志在宣傳咧我啲好貴嘅玉石。普通嘢嚟啫嘛，我啊嗰塊啊靚過晒你呢度所有嘅啦。哎呀，又幾靚喎，讓俾我一份。你啊都傻傻地嘅，你都唔方係好嘢嚟㗎啦。佢傻傻地㗎，講嘢唔係有心㗎，你唔好理佢啊。我都冇心贊助㗎，啊！我怪佢，唔單止，仲怪埋你。你明知我好嘢㗎嘛，仲嚟惹我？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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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債主，叫我3兩。3兩你真係識講笑，我自己都走唔甩，點帶你走啊？我而家放你走，咁你咪可以帶我走咯。多謝債主大恩大德，我如果揾到公主嘅話，一定翻嚟答謝。咁又唔使咁心急，白天有光好上路。咁即係點啊？傾一陣先咯，飲成。我14歲就跟咗個男人，嗰陣時我好窮嘅，佢話跟咗佢有飯食喎，咁我哋咪做咗賊咯。佢為咗救班兄弟，同啲官兵惡鬥，中咗17刀。佢臨死之前，都係叫我好好睇住班兄弟。點解唔留返一句俾我啊？我跟咗佢14年啦，點解最後一啖氣都唔留俾我啊？你話放我走喎？講大話，捉得你點會想放你走啊？離晒譜啊！當我傻噶？人嚟！佢又話講故仔好多人聽。其實又冇人聽，佢又話佢好叻，你話你咩都唔記得嘅，我講啲嘢你又記得咁清楚？我失憶啫，我又唔係傻嘅。同埋啊，呢度盲啊都睇到啦，呢間屋得4埲牆，打風
又會漏風喎，落雨又會漏水，同埋如果你生意真係做得咁好嘅話，就搬咗出城住，唔使住呢度啦，係咪？林錦開冇講大話，林錦開只係講出自己嘅理想啫。人有理想係唔啱嘅咩？咩事咁燶啊？哎呀！遇到你，我死又死唔去，我客又冇埋，贊助商又冇埋，而家連呢半殼米水都同我煮撈埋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而家想食雞啊！咁你有冇啊？我要一隻又肥又大又多油嘅黃油雞。一隻又肥又大又多油嘅黃油雞，哇！我真係要考慮成年啊！係成交啦！俾咗隻雞我先啦。我即刻買俾你。你翻嚟啦？到底喺邊度揾隻雞啊？我攞嚿翡翠換翻嚟㗎，你話想食啊嘛？你用嚿咁靚嘅翡翠換一隻雞，係咪好抵啊？喂，快啲食啊，食啊！快啲食啊！多謝。想翻過嗰度，冇人、冇水、冇田、冇羹、冇銀，乜銀都冇，所以啲番人淨係食人肉。娛樂性好豐富喎。睇嚟要揾支筆抄低佢。嗰度啲人。等陣，講。林錦開嗰邊個故仔好恐怖，好驚嚇，一嚇暈咗啊！就係將一個女人光脫脫咁擺喺個山上暴屍荒野，跟住再有得啲禿煙。吟得個吟。吟者得個琴，就攬埋嘅。慳翻啲口水啦，啲客都走晒。逐個人埋喺個頭上面吉個頭出嚟，再攞把腳劈落去。好多錢啊！你好叻啊！諗咗一個咁得人驚嘅故事，咁你聽日講咩啊？佢竟然問翻我。哦，一陣間咧，我哋會食餐好嘅，跟住你翻屋企早啲瞓，我就會諗到噶啦。佢話我早啲瞓，佢就諗到。呢度就係我哋所處嘅位置啦。到時我哋經過條河，掩人耳目，兜過呢片樹林，前後夾攻，到時殺佢個措手不及。就依你嘅意思去做，大家條命交晒俾你，包括我。三娘用人不疑，情願條命一早已經交咗出嚟。小心有詐！
冇事嘛？好傷啊！點啊？哎呀，好痛啊！小心！點啊？冇事嘛？好彩有你啫。做得好，同我的嘅陸錦成翻去。係。將軍，今次唔該晒。各位兄弟，乾杯！我着咗呢件嫁衣，同你個煙公主有冇分別啊？你着呢件嫁衣係煙公主嘅。我而家咪問你啊，有咩唔同咯？件嫁衣係公主嘅。而家我搶咗啲嘢翻嚟，件衫就係我噶。即使俾你着呢件嫁衣，你都唔會係公主。更何況你着嘅只係件爛咗嘅嫁衣。係咪我呢一世都唔可以成為公主？一次都唔得！你點樣對公主？我要你一樣咁對我。唔該啊。一次咁多，每個女人都希望有個男人可以對佢公主一樣，我未試過。一次咁多，你俾一次我啊！飲醉。債主，我應承你嘅嘢已經做咗，我嚟同你辭行。我反口。你要留低？咁你斬死我？你想我點啊？係你想我點啊？你一時一樣，你知唔知自己到底想點㗎？你走，你即刻走！
冇走。臨走之前，你可唔可以叫我一聲三娘？三娘，溫柔啲，慢啲。三娘。三娘。多謝。晴軒，你唔係又想反口嘛？帶我走啊！我今次冇飲醉酒啊！我唔想喺呢個山寨度一世，我要我自己嘅生活。我同你揾公主。點解？其實我喺呢一帶都好熟路，我可以帶你路嘅。咁啊，麻煩晒三娘。不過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樣嘢？如果你揾唔到公主，你可唔可以同我浪跡天涯？寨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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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其實我都真係好唔捨得各位兄弟。雖然我哋咧又冇腦又唔識字，但係咧今次打完嗰班土匪之後咧，我哋以後就冇問題噶啦。我哋識照顧自己噶啦，你放心走啦。呢把寨主刀，你哋好好保管啊！你放心啦，寨主。咁我哋走啦。冇事冇事，終於到啦！終於到啦！今日食燒味，聽日食泡菜，太興 every day。硬燒完畢。好食花蛋撻啦！我哋有兩隻雞啦，有菜啦，有肉啦，仲有魚。福來，雞喺裏邊，人喺出邊，你係人定係雞啊？人。同煮飯？煮飯好啊！好幸福啊！哇，我飽到上喉嚨啊！冇離大志，咁咪叫做幸福㗎啦咩？如果我能夠贏埋今年嘅說書王大賽，有名有利，到時我哋搬出城住大屋。喂！哇！呢位公子一見到好嘢，你啊摸；見到靚女，你唔知想點咧嚇？翻翡翠你點得嚟㗎？係咪一個女仔俾你㗎？關你鬼事啊！哎呀！我係賊嚟㗎嘛，塊翡翠係你嘅，啊！鎮長，靈感開同福來報名。哦，你係本鎮最出名嘅靈感開啊！呢度簽個名啦，你啊！用呢支啊，我整咗成晚嘅。我靈感開，一定會用呢支筆寫一個最動聽嘅故事，贏埋呢場比賽。哇！高啲，高啲，高啲，高啲嘅。好高啊！唔係你個人啊！我終於揾到你啦！我邊個啊？公主，我係程煙啊！要送你翻我嘅將軍咧，你唔認得我啦！你唔好係扮將軍啊！我叫官差㗎嚇！你走啦！我唔係咩公主啊，我叫福來啊！你係公主嚟㗎嘛？命令佢放手。命令你放手！
黎俊明，冇事，走啦！命令佢唔准追嚟。命令你唔准追。走。喂，佢話唔准你追啫，冇話唔俾你尾隨啊嘛。係喎，多謝三文提點。我賊嚟噶嘛！啊，呢個公主住喺平民莊，都好平凡啫。自己租咗。請恕在下冒昧，凌先生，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我？微臣護駕不力，罪該萬死。哎呀，夠啦！我唔係咩公主啊，我係福來啊，同埋我而家嘅生活好開心，好幸福啊！你因為發生意外，所以先失咗憶咋？你記唔記得我哋嘅定情信物啊？呢塊翡翠係我㗎。呢塊翡翠本來係我㗎，呢粒明珠係你父皇送俾你嘅嫁妝。我哋一齊喺山坡度許願，我同你假成親，我哋天地不容，但亦不到地動山移嘅親吻。冇事㗎。仙子，點解唔記得我？咁嘅女人，搞到我哋三個都唔開心。解決方法只有一個，殺咗你係一了百了啊！大聲啲，唔好殺我！你話過陪我揾公主，我而家揾到，你走。佢唔係公主，佢係福來啊！佢唔再係公主，佢根本唔認得你。呢個世界再冇你要揾嘅公主啊！你死心啦！我唔理佢認唔認得，佢永遠都係我嘅公主。咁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有冇曾經一刻諗過，如果你揾唔到公主，你會同我浪跡天涯？冇。好痛啊！你認得我啊？多謝你頭先捨命相救啊！我同開開先唔使死咋，開開快啲多謝人啦！多謝。多謝。冇事啊嘛你？今日公主唔跟我走。
你哋都得唔到佢。我哋想改變佢嘅命運，但而家我哋嘅命運改變咗，而公主嘅命運依然。你嚟先。放手好唔好？你翻嚟啦？點啊？你係咪好攰啊？喂，你睇下，我準備咗今晚說書比賽套衫俾你啊，好靚㗎。艾文靈敢開拜見公主，公主係時候走啦。做咩啊？我都話我唔係公主咯。不如我哋彩排下今晚個說書比賽先啦。你真正嘅身份咧，係我以前嘅燕兒公主，你要嫁翻上翻國，享盡榮華富貴做王妃㗎。到時咧有好多丫鬟服侍你，咁啊好幸福咯嚇！幸福擺喺你面前啦，去啦！福來係邊個啫？我隻狗啫嘛！我唔走啊！除咗呢度，我冇第二個地方去㗎啦。你睇下，我哋而家幾幸福，我哋由冇米變有米，冇雞變有雞。你仲話贏咗個比賽之後，帶我入醒住大屋，俾丫鬟我使㗎嘛？你唔記得咗啦？你係咪撞傻咗啊？呢個世界冇女人唔中意做公主㗎。我係福來嚟㗎，我啱啱先至學識做福來，學識咗打掃，學識咗燙雞，學識咗煮飯，學識咗幫你說書。我之前都唔知我自己係邊個。明明係你話我係福來，你而家又話我唔係。我一定咁開咗咧係咩啫？呃人咯！我唔係啲咩才子，我才屎嚟嘅咋？你成日以為我自言自語喺度周圍講嘢，係要保持演出狀態咩？我咁都傻咋？我唔係公主啊！你唔好要我去做咩公主，要我嫁去翻國啦。又係你話嘅，你話翻國嗰啲人食人腦，佢哋又欺負啲女人，點解你仲要我去啊？快口冇講㗎咋公主，因為又高過我成個頭，又靚仔過我人講嘢，你唔信？你信我呢個大頭鬼仔講嘢做咩啫嚇？咁唔俾係佢呃我嘅咩？我寧敢開，只不過喺個街頭講古佬，楊花都唔要我啦。你跟住我做咩啫？同你講都嘥氣。走啊！我叫你走啊！走啊！我唔知你㗎啦！走啊！走啊！俾你咁多位啊！我唔要公主！走啊！走啊！
自家烏冬呈獻說書王大賽最後參賽者就係靈感開同埋福來。培養情緒啊！培養情緒啊！嚟分啦！搞起分啦！我靈感開，已經冇故事可以再講。唔係啊嘛！我知道你唔再要我，但係你可唔可以俾我同你講埋最後一次故事，完成埋你嘅理想，我就會走㗎喇。呢個故事係講一個男人同埋一隻自來狗，唔係自來狗啊，係喎，應該係一個乜都唔識嘅好靚嘅自來女人。知道。孫子。哎呀，真係好戲啊！連聖子都玩埋啊！拍咩手啊？拍手，孫子啊！喂，大家投入啲，大家投入啲啊！燕公主，程軒將軍，聽旨。奉天承運，皇帝詔曰：燕公主出嫁途中不幸遇上山賊，程軒將軍須將功補過，繼續護送公主前往番上番。事不宜遲，不容有失，欽此。將軍，公主遇到山賊嘅時候跌咗落山，失去咗記憶。有啲咁嘅事？可唔可以等我同佢講幾句先？快啲！無論公主記唔記得起，都需要面對現實。我哋兩個人嘅回憶，由我一個人永遠去記住就夠。當我同公主交往飛上面注重定情，而家物歸原主，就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情歸還定情信物係冇意思㗎。三娘，我怕你日後睹物思人咋，我而家就幫你毀滅咗佢。冇啊！我記得我當時嘅願望係希望將軍所有嘅願望都可以實現。我當時許個願，都希望公主所有嘅願望可以實現。
對唔住，但係多謝你送咗福來俾我。神救家來遲，請公主恕罪。從此，公主就喺我生命中消失。將軍同公主就只好繼續出嫁返國嘅旅程，走過沙漠，越過平原。終於到達返上番國境，而將軍同公主都知道好快就要分開。將軍，你要做咩啊？將軍，你不如帶埋公主私奔啦！你哋知唔知私奔會有咩後果？我知，會得到幸福，有情人終成眷屬，從此快快樂樂一齊。皇上係唔會放過我哋㗎。父王講過，命運係最睇唔起向佢屈服嘅人。我係唔會屈服㗎。我程軒係唔會同公主私奔，但就算殺頭，我都會向皇上要求同公主成婚。好啊！將軍好嘢！將軍同公主決定回國請求皇上成全，皇上俾佢哋真情感動，決定賜婚。將軍同公主以後就過住好似神仙眷侶一樣咁幸福嘅生活啦。會唔會好似你所講咁幸福㗎？相信就係祝福。每個人嘅內心都有一個屬於自己嘅故事，內容可能一樣，但係版本可以唔一樣。我唔係公主，但係我記得有一刻，有個男人令我有過公主嘅感覺，短短一刻已經足夠。